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魚蛋啊。今集翻到嚟咧，我會教大家點樣玩勇者之塔啊。咁咧，首先咧，你見到個段片下面有條 link，你就上呢個網啦。咁咧就會嚟到呢度啦。咁咧，我哋開始教我點樣 download。咁首先咧，呢度有遊戲簡介嗰啲嘢啦，係啦。咁咧，跟住咧，我哋就唔使理佢碌落嚟。呢度有個 download link 㗎啦，咁你中意玩舊版就舊版啦。咁不過如果有睇我嘅咧，我就係新版嘅。咁呢個係個骨架，唔知你想唔想玩啊？咁呢個，咁跟住我哋 click 入去，跟住咧撳呢個 download，跟住咧佢呢度 download 緊㗎啦。咁咧，其實我 download 咗㗎啦，咁你 download 啦，但係我撳取消我 download 咗，咁呢個唔使要啦。咁跟住之後咧，要做咩咧？咁都唔記得。跟住咧，我哋要入呢個 Minecraft 啦。跟住咧，我哋要開一個 world。咁個 world 叫咩名都冇所謂啦，不如叫求其啦我 fishball 啦，好唔好 ？fishball and dumpling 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啦，咁跟住方便教學繼續出啦。咁就等佢搞掂先。咁咧，你就會發覺佢入咗一個唔知乜嘢嘅 world 啦。咁奇怪啲嚟。咁不過唔使理噶啦。咁我哋可以走路啊。跟住咧，我哋咁選項，唔係喎。跟住咧，之前咧我哋要開呢個 file 啦。咁我就開翻啱啱 down 咗啲嘢。應該見到就 down 咗啲咁樣嘅嘢啦。咁我哋將佢copy， 跟住咧就唔使要噶啦。我哋撳資源包，開啟資源包資料夾。跟住咧，你見到呢度有個 Minecraft 咁啊，前面呢啲全部唔使理。click Minecraft， 跟住咧我哋撳呢個 SAVES 嗰個，跟住有好多個，跟住我哋揀翻我哋個 fishball and dumpling。將呢啲嘢咧就全部去 delete 晒佢，跟住將啱啱嗰啲嘢貼上 ，OK 噶啦。咁咧其實得唔得㗎？跟住我哋揀翻嗰個呢個，咁入去咧，你就會見到我勇者之塔玩嗰度個畫面㗎啦。咁咧就係咁啦。始終我都係中意出串。咁事實就係成個過程就係咁噶啦。咁不過順便咧，其實我想俾大家睇一睇，就係呢個死人勇者之塔。咁順便，算啦，賣廣告啦。呢度就係打 boss 嗰度。我已經出咗噶啦，打 boss 嗰條片。係咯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嘅影片就記住訂閱同埋俾 like 啦。咁係啦，咁係啦，都冇特別嘅。呢集。
咁呢集就係咁啦。好，咁你哋入到之後，你哋鍾意就喺度研究下個塔啦。其實咁都幾衰。其實我都未研究過。咁好啦，咁係啦，今集到呢度噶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嘅影片就記住訂閱同埋俾 like 啦。咁就大家如果中意嘅可以留意下我玩嗰個勇者之塔係嗰度嘅。咁就嗰度我覺得幾好睇嘅，哈哈。咁就今集到呢度啦，我哋跳樓式拜拜啦，拜拜。